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休息，今日星期五依家準備出去退貨，係退Amazon 上面買個貨。我舊年年尾買咗嘅，咁洗得滯啦，有啲又唔啱啦，已經買咗已經個幾月啦，今日先得閒去退貨。帶埋兩個狗狗出去啦，等佢哋順便吸下新鮮空氣啦。你呢兩隻嘢狗狗讚係咪啊 ？Sit back, sit back, sit down, sit, sit, sit。喺出發之前呢，我就簡單啲同大家講下喺美國買Amazon 上面買貨，然後你退貨，你想退貨嘅程序啦。我首先喺 Amazon 上面啦，嗰個網站上面喺邊度買就買咗啲乜嘢，咁喺上面點擊嗰個商品啦，然後即係佢有一行選擇俾你，我要退貨咁你點擊入去，然後寫明個理由啦。佢問你個理由點解要退貨咁你咪打幾個字出嚟咯，唔中意咯，係咪？太細啦或者太大啦，隨你嘅啫。完成嗰個程序之後好簡單嘅啫，唔使2分鐘。佢哋會即係。因為你之前申請過 Amazon 賬號嗰陣時咧，已經有用嗰個你自己個郵件，唔係郵件，係郵箱個郵箱個地址啦。然後佢哋會通過你個郵箱地址咧，給你發一個二維碼啦。然後你會知道咧，有幾。即係個期限咧係幾耐咧？喺退貨嘅期限，有時係1個月啦，有時2個月啦，睇下你咩時段咯，睇下咩月份咯。如果係年尾咧，近住聖誕節咧，你就會有2個月嘅時間去退貨啦。然後之前你submit即係大交嗰個退貨申請嗰個時候，你已經得知你係有幾個指定地點去退貨嘅，咁你咪揀嗰個最近自己屋企嗰個咯。咁到你去退貨嗰時咧，咁你入去嗰個有個點喺度啦，商場啦，嗰啲指定地點入邊啦，咁你咪俾個二維碼佢咯。佢去掃描嗰個二維碼，咁你擺低嗰個退貨嗰個商品，咁你咪可以走得。嗰啲兩隻嘢一出門口咧，佢就好緊張啊！我又唔係賣咗你，我唔會賣咗你哋，點解又咁緊張咧？芝芝啊，緊張咩啫？無需緊張啊 ，OK， 我哋 go for it，OK， 依家又嚟到賭城大道啦，我去 Whole Foods 個必經之地幾多遊客嘅今日，今日嘅溫度好熱啊！係啊，你最嘈啦，你嘈乜啫？阿姐師阿姐師最淡定啊，係咪？嘈乜啫？出嚟行下開心下，吸正能量啊！咁你嘈乜啫？你試下，哇你睇下呢邊仲多人添啊！哇2樓嗰度好多人啊！我哋差唔多到啦，左邊呢邊就係機場，國際機場。
係咪？嗰兩隻嘢啊，兩個小東西啊，小玩意啊，吵啥呢？對面那間，Lazy Dog 就是餐館的名字啊，你可以帶動物進去的。我哋嚟到啦，好闊啊，好闊啊！哇哦，飛機降落啊！你啊呢個啊美玉啊，嘈喧巴閉啊！你睇下，嗌佢唔好嘈，係咁嘈。我頭先即係入去我個郵箱入邊揾嗰幾個郵件出嚟啦，退貨嗰幾個郵件啦。點知我得分一個郵件喺度，因為一共有3樣要退嘅。咁依家我得一個，點解呢？係因為呢，我每日我都收到好多垃圾郵件，所以我就喺度 delete， 一日喺度 delete， 可能唔覺意咁就 delete 咗啦，其他2個啦。真係好煩啊！日日都咁多嗰啲垃圾郵件啊，真係好煩啊！咁啊，唯有入去退一件啦，其他2件就冇得退噶啦。本嚟呢，退呢件衫啦，聖誕節買嚟過聖誕節，算啦，同埋呢條裙仔俾阿 Jessie 噶啦，咁又好似細咗少少定點啊？冇辦法啦，唯有退翻呢件啦，呢個佢嗰個咩啊背心啦，太細啊，嗰個9繩連背心太細。我哋入去咯 ，OK？Let's go in，go for walk to the store，OK？呢個小玩意，你要留在車裏嗎？美玉，你要留在車？你這個小不點。頭先我同阿姐姐着咗幾對襪，因為佢嗰啲毛長啊，好容易惹埋晒啲塵啊。阿姐就唔使啦。你呢2隻嘢啊，係啱留喺屋企嘅啫，一同餐出嚟咧，梗係咁噶啦。哎呀，緊張到乜嘢咁？然後對襪行下又甩咗一隻，返屋企啦。呢2隻嘢啊，唔適宜出門噶，唔適宜去街噶。你睇下。冇3、2下啫，咁就攰到好似隻狗咁啦。退咗啦，退咗1件，返屋企啦。咁我今次嘅視頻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。多謝大家個收睇同埋關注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